各位，hello，呢個係 Day 3我個廣東話 only 個 challenge。嗱，我知道你哋已經 Tony， 你已經教我點講 challenge，不過我唔記得，就因為我學咗好多新字啊呢3日，不過我個腦唔裝得咁多新嘢，我唔係2歲啊，你要 bear in mind， 我唔係細佬哥啊，細佬哥個腦好似 sponge， 可以學好多新嘢，不過我哋老人個腦唔係 sponge， 好似個石，好難學新嘢。不過我已經進步咗好多，係咪？你覺唔覺得？我覺得啊，我覺得我自己進步咗好多。進步呢個字我都唔識。The other day 我話我希望我會 improve， 因為我唔識點講進步。不過你哋教我，其實我已經知道呢個字進步。不過我哋香蕉識聽唔識講，咁我哋識聽啲字會10倍多過我哋識講，因為我哋我哋唔夠 practice， 所以呢個 experience 我監我自己一定要講係最好個款法學，要監你自己講，咁你越講你啲 confidence 越進步。係呢個字進步，而家我個頭store 咗喺個頭。你哋香蕉可唔可以 relate 啊？我哋個 vocabulary， 我哋自己覺得好細，因為我哋唔用，我哋唔講就唔用。不過我哋聽人哋講，其實有好多字我哋識，我哋明白，不過我哋講嗰陣時唔記得。所以係最緊要係你監你自己每日 practice。如果你冇人同你講，你可以自己對住條鏡 ，is it mirror 鏡？你對住，或者你對住個電話講，你睇我啲 video， 唔係。我學咗我個another 新字，我學咗唔係 video 係影片。唔該晒 Julie， 我諗係 Julie 教我呢個字。你可以睇我啲影片。如果你啲中文仲衰過我，咁你睇我啲影片 repeat after me。不過仲好係，如果你有親戚可以同你講，親戚 chumba 你教我呢個字，唔該晒。我其實親戚我都已經我已經知道親戚係 relative， 不過我上個 video 我 under stress 唔記得點講，我話 relative 親戚係如果你或者你有親戚，你本來同佢哋講英文，不過佢係廣東人，咁唔好講英文，講中文 instead。我呢啲影片係 proof， 我 day one 講得好撈教，不過你自己睇到係咪啊？我進步咗好多呢3日，係咪啊？我覺得我自己講得好啲，因為
我個腦 engage 呢個 subject。哎呀 subject 呢個字，我記得有個 comment 教我點講，不過 again 我個腦每日最多學得2-3個字。你要記得㗎，我係老人啦，52歲，我唔學得咁多啊，咁快啊，所以每日最多2-3個字。今日個 word of the day 係進步，我進步咗好多，係咪啊？因為你哋幫住我，好 grateful， 好 appreciate。我哋香蕉可以一齊學，係咪啊？如果你enjoy 呢個 video 咧，呢個影片咧，俾個 like， 留啲 comment， 同埋如果你未曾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subscribe 呢個新 channel， 唔該晒。